唔辛苦咧，做全職媽超辛苦。新手保姆大戰細路，都冇辦法噶喎，由佢喊咯。我係佢話，一個人亂，個心都會亂。全職媽媽掉低頭家。媽媽去日本啊！唔知點解講普通話。拍拖開始我就冇試過自己去旅行，想放假，想俾一個假期自己。我哋之間已經冇說話好講啦。美女入替，拿手唔成西。中意同細路仔玩啦，比較有耐性。姨姨可唔可以落翻嚟啊？有一條褲浪咁大嘅。點解佢淨係錯咗褲？媽咪，你就咁一走了之，俾好多時間同佢哋溝通啦。哎呀，同埋照顧佢哋。一早食生冷嘢會肚餓啊？哇，係咩？可以同啲小朋友玩得開心。哇！做保姆原來要學踢波，亦都食得開心。幾日因為我帶佢去食啊。我太太寫一個流程俾佢哋咧，叫佢哋唔好加插其他嘢咯。但係佢好似好嬲。其實我哋令到佢哋屋企人唔開心啫，進入小朋友嘅世界。都齊晒。飲水、換片、換校服、放學卡、發寶餅。係啊，未搽晒面啊！等先，冷靜少少，好唔好？冷靜少少。你唔好再打我啦。 5位後備阿媽會唔會搞到家不成家？少女幫手，你會唔會擔心咧？放鬆成個人嘅，爸爸。唔通呢啲就係初戀？睇下我哋幾好餸。點解佢唔捨得保姆姐姐走？好唔想試試姐姐啊？你係咪啊？可能到時我哋啊。係啊。ViuTV 總動員親子真人 show， 全職媽媽放大假，4月3號起星期1至5晚10點，99台 ViuTV。